有一樣音響產品咧，我覺得好重要嘅類別，但係其實我試嚟試去好少試到 CD 機或者 SACD 機啦，好少試㗎。其實我數翻咧，真係一年都試唔到5次，所以今次咧就特登借咗一部 SACD CD 機，算昂貴啦嚇，因為我 channel 好少有啲好貴嘅嘢。咁呢一部咧就係法國嘅 Metrolumi Technology 嘅 Aqua。Metrolumi 咧，我哋香港發燒友咧會有個花名叫乜都窿嘅嚇，咁啊，但係佢係好聲到不得了嘅品牌嚟嘅。話時話，其實我係未試過乜都窿㗎，聽係聽唔少，今次終於可以試一試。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未正式去片之前，先同大家重複重要信息，就係嚟緊2019年6月7、8、9端午節假期，喺尖東富豪酒店同帝苑酒店兩間酒店由小弟 FIFA3.com 主辦嘅第4屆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啊，到時好多貼地音響、家居音響特價軟件、4K 家庭影院等等啦。今屆嘅主題咧就係家居影音，咁啊大家居細家居都有一個家居音響，啱你睇啱你買。今次個展覽都會有展出嘅，係一個法國嘅 high-end SACD CD 機啊 ，Metrolumi Aqua。大家都知啦，飛利浦停咗 CDM Pro 嘅光頭之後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嘅 high-end CD 機咧係消失咗㗎啦。翻嚟 Metrolumi， 咁呢個係一個好堅持會出 CD、會出 Optical Disc 嘅一個廠家嚟嘅。早排咧，我同佢哋嘅廠方嘅話事人啦，咁做咗個訪問，咁入邊咧佢哋有講到咧，佢哋其實咧 keep 住係一個 small scale 一個細規模嘅廠房啊，但係佢哋有堅持，第一佢哋唔會放棄光碟嘅生產，第二佢哋係非常之着重數碼產品聽出嚟嘅聽感，而唔係淨係着重講規格嘅。好啦，咁嚟到最近有好多機嚟 Calista 啊嗰啲咧 DreamPlay 嗰啲真係好靚，不過真係好貴，再有錢啲嗰啲先買到啊！對於我嚟講啊 Metro 已經升咗上去 Ultra High End 嗰班㗎啦，咁我都即係冇乜點留意到。咁但係最近咧，舊年開始咧，佢哋就有個新 project 會推出翻一啲一體化新功能少少嘅單體機，而個價錢就落翻去 High End Entry 嗰個 level 啦，記住啊，係 high end 嘅 entry， 就唔係真係 entry 啊！千祈唔好諗住幾千蚊或者千零蚊有交易，唔係嘅，呢部機係10皮嘢以上㗎。咁但係喺 Metrolumi 嘅族譜裏面呢件已經係平嘢嚟㗎啦。咁所以呢件咧就我可以借翻嚟試啦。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一睇開箱先。呢一部機咧佢係有黑色有白色㗎。咁咧原配咧應該係黑色嘅，因為佢以前嗰啲好扁形嗰啲咧都係黑色嘅。先將啲扶持拎咗出嚟先啦，因為咧呢部機要小心處理嘅。OK， 哎呀 ，remote C 閘 ，OK 可以接受。好，咁個底依然都係3隻腳啦，小心啲拎開top loading 嘅位置。咁我睇睇個面板冇嘢睇。咁我哋睇睇個後邊啦，開關掣啦 ，IC 電源插啦，換 fuse 啦，一堆 digital input 啊，將佢咧當係一部，即係除咗係純 CD 機之外，都係用個解碼咧，咪解碼真係靚噶。首先咧下邊嗰欄咧就係 digital in， 咁啊有呢個 AES CPU 1、AES CPU 2，然之後 SPDF 1、SPDF 2。Toslink 1、Toslink 2，即係話佢有1、2、3、4、5、6三款6組嘅數碼輸入，另外再多一組 USB in， 跟住上面咧就係 Digital Output， 咁分別咧就有標準界面啦 ，Toslink 光纖、SPDF 嘅數碼同軸同埋 AES CPU， 不過仲有多一組就係 HDMI port 嘅 I2S。SACD I2S 啊，咁呢一個咧就要留意啦，因為佢唔係標準嘅界面嚟嘅，都要跟翻嚟佢自己廠方嘅解碼，先至可以有認到聲㗎。Analog out 好重要啦，Analog out balance 同埋RCA single end 嘅輸出啊，咁咪應該開嚟睇睇啊。拆就冇乜難度嘅，係個頂嗰度咧就有個俾電嘅 sensor 位同燈嘅啫。咁你掹咗嗰個俾電個位咧就甩咗出嚟㗎。咁你見到個趟門咧喺上面啦。咁首先就講個optical packing mechanism 啦，個光學十訊系統啦，就喺呢度嘅呢一份啊，摩打同個光頭都喺度㗎啦。倒吊咁樣就裝咗喺呢一塊板上面嘅。咁然後呢一塊纖維板咧就再經3碌有 damping 嘅金屬柱晾起，吊住晾起嘅，所以咧你見到呢一個光頭嘅下邊咧係懸空漂浮。好啦，咁跟住咧就供電啦。咁供電大家睇到呢度啦 ，Talima 嘅 Analog Power Supply， 咁分別咧就係俾緊7W電，就係電源嘅水塘啦。Digital Out 咧就喺呢一度嘅，咁呢度冇乜特別嘢睇啦。
咁 Digital In 咧，咁特別我想講咧就係佢嘅 USB， 因為 USB 咧就獨立一塊板。咁 in case 如果佢係要做升級嘅話咧 ，USB 嗰塊板係可以換㗎。好啦，咁跟住咧就輪到解碼啦。咁解碼就係呢一部分 Full Balance 左右獨立分開，兩塊 AKM 嘅4497，咁就每一粒就獨立做一條聲道嘅。輪到佢嘅Analog Output Stage 啦。咁咧喺下邊呢一度咧機嘅底咧，我諗拍應該拍唔到啦。就會見到有大量嘅水塘啊，咁亦都係麥兜窿多年嘅設計方式啦，就係用好多好細容量嘅水塘排出嚟嘅。呢個咧亦都係麥兜窿咧多年嚟嘅設計特色嚟嘅，就係因為佢哋相信咧用一啲好似 array 咁排列嘅細容量電容咧，反應會快啲嘅嚇。好啦，咁跟住去到最後，亦都係其中好重要嘅地方就係佢嘅 Analog Output Stage 呢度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加咗錢做膽 buffer 㗎。咁你會見到呢一度咧就會係有 SCR Audio 咧特別為 Metronome 特登去做喺法國製造嘅薄膜電容。咁同埋咧有一支配對咗嘅6922嘅膽可以俾你換啊。咁同埋呢個有埋膽咗嘅，咁所以咧你可以換膽㗎。穩壓啦，好多穩壓啦嚇。好，我哋可以裝翻佢再聽歌啦。既然呢一部咁有質素嘅光碟播放機咧，咁我梗係播啲考基啲嘅source 俾佢啦，咁揀嚟嘅咧就係呢一隻 Hans Zimmer 嘅做過電影配樂嘅演奏，正，真係正。Vocal 咧，我想推介，我assume你哋買咗㗎啦，劉卓欣非常之出色嘅女高音嚟嘅。咁呢一隻咧，其實入面都係啲 opera 啊、女高音啊嗰啲，哇！真係唱得非常之好，冇諗過一個香港人啊年紀咁輕有咁嘅成就，呢個又係一陣我用嚟試女 vocal。咁pop 嘢咧我都揀咗一隻嘅羅敏莊，咁呢一隻咧這一曲送給你咧係2019 remake， 咁之前已經試過，呢一隻又係做得非常之好嘅。願心中那日記隨年變後，而當中的角色從無分手。男咧就呢一張啦，譚詠麟啊，音樂大本營啊，呢一隻咧就係譚詠麟過去10年出嘅新碟裏面咧最似舊碟嘅一隻啊。你回來以後，已原諒別內疚。跟住咧有一隻郎朗嘅 Piano Broke 呢一隻咧抵聽㗎啦，因為都係雙碟嘅。最後咧就係呢一張啦，香港影音博覽嘅流動音響展入邊嗰隻送嘅碟音響羅盤2019啊，咁呢一個係冇帶嘅 CDR 嚟嘅。超靜咖啡座，原曲中跟你認識。Spell 都好高㗎啦 ，DSD 去到512嘅 DSD 512啊，咁而 PCM 咧就當然亦都去到 32B 384 kHz DXD 嘅 Grade 啦。光頭 Optical Pickup 咧係嚟自呢個天龍嘅光頭啦。咁其實而家坊間你哋買到 high end 嘅 SACD CD 機咧，大部分都係佢㗎啦嚇。呢個版本仲有一樣嘢就係個膽 output 嘅，咁我有開，你可以 optional 你開同唔開，咁佢會將個 signal path 就經過咗份膽 buffer。嗱，好老實，非常之明顯大分別㗎。我覺得如果你俾得錢買到呢個 grade， 咁啊唔好慳呢嚿錢，因為唔加呢個膽 buffer 咧，真係爭少少啊！就好似你食完一餐飯，好似爭個甜品咁上下啦。總之，我個人就覺得你買到呢部，你一定要加膽 buffer，就係咁簡單。全球移動是天生方向，凌晨前出發，風雨中歌繼續唱。成部機然都係 top loading 設計啦，咁所以咧就係可以玩 CD 鍵，嗰啲3寸碟啊細碟咧，亦都唔需要加任何嘢，因為佢唔係 slot in。講佢哋不嬲都純上 top loading 嘅 CD 機或者 SACD 機咧，擁有一個比較穩定嘅光學十訊平台，咁所以咧讀出嚟嘅信號咧就會好啲嘅。我個人其實都係咁諗㗎，好大嘅 display 啊！呢塊 display 咧輕觸式設計啦，咁你見到呢度可以撳佢嘅光暗啦。USB 更重要咧就係呢度，你見到呢度有個 logo，呢個係一個膽嘅 input 嚟㗎。開咗啦！呢個顯示咧可以同大家講，真係你有幾多老花都唔使驚，一定睇到。
好啦，咁啊講下個聲啦，咁咁啱啦嚇，我有個 Playback Design 喺度，咁啊一個靚嘅解碼啦，我自己覺得真係好靚嘅。咁所以用到佢咧，咁佢又係價錢咧就差唔多啊，爭少少啦，可以困下嘅。咁所以我就即係用 Aqua 嚟到做自己嘅播放機，同一時間亦都係將佢啲隻 out 就褪咗落去，俾 Playback Design 去做解碼、做比較。咁繼續咧都係貴豐做擴音機同埋 ATC 喇叭做 reference 嘅。聲音好簡單嘅啫。如果你要同我講話講聲場有幾寬，講個深度有幾靚，3D 效果有幾好，嗰啲效果有幾出咧，其實 Playback Design 咧係真係幾乎全面都比佢係稍微好啲嘅。咁但係咧 Metro Boomin 有嘅嘢咧就 Playback 冇啦，就係 tune 聲啦，好奧妙嘅。無論係聽乜嘢類型嘅音樂，硬嘅，即係你講電吉他啊、鼓啊，或者係啲叮叮查查啲 percussion 啊，所有嘢咧，其實經過呢一部機之後咧，都係有一種好似浮起咗個感覺，但係浮得嚟有質感啊，即係唔係話冇乜低音，淨係聽絲樂，韌地攣到好窄啊，個件頭都攣到筷子咁有，咁唔係嘅，每一件都係鬆，但係有個氣圍包住。咁所以當你聽一啲現場錄音嗰陣時咧，佢個逼真度咧係好自然嘅，即係你要有啲經驗嗰啲發燒友，你先會覺得依家真係好啲喎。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可能覺得好自然都冇乜特別。但係其實呢一種自然咧係好貴機先至會有嘅，自然像真。音樂感密度好靚嘅 layer 喺入邊，演繹咧亦都係好緊緻、好有情感嘅一個演繹嚟嘅。有一班發燒友咧，特別係玩得好耐嗰啲咧，其實就會覺得即係未必要下追到咁 hi-fi 嘅，但係亦都唔想咩都冇得聽。呢一種聲應該會因為佢哋應該一聽就中晒啦。咁我同大家實試呢一個 Metro Boomin 嘅Aqua 呢個 SACD CD 機嘅 review 咧，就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啊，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我啦，未訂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嗱，如無意外咧，呢一條片出嗰陣時咧，我已經身處喺法國 Metro Boomin 嘅廠房嗰度。點解咧？因為佢哋嘅廠咧就係即係有個廠房，有個擴充，有個開幕禮，咁我都會去採訪一下佢哋嘅廠房嘅。跟住就會去慕尼黑嘅音響展啦。咁然後跟住咧就會去呢個倫敦嘅 Cambridge Audio 嘅總部啦。稍後我都會有唔同嘅片俾大家睇嘅，希望可以喺呢個歐洲3個國家拍到更加多有趣嘅片俾大家睇啦。好，下次再見，係咁，拜拜。